骨還永生。魔術大師專訪。嗱，咁其實FISM 嗰度頭先就講啦，一波三折啦，出現好多問題啦。咁仲有冇啲有趣古仔可以分享下咧？喺FISM 之前幾年嗰段時間就因為陳冠霖老師帶咗我哋去拍嗰個魔法奇蹟啊嘛。咁就識到陳冠霖老師啦。咁啊，超好人啊！呢個人係真係好好一個前輩。咁亦都因為拍呢啲節目就學咗好多嘢。咁嗰陣時咧，陳冠霖老師咧就同劉謙咧一齊做 gym。係。哥，哦，有錢哦，有個小弟你要注意一下哦，很厲害哦。係邊個啊？哦，就係我咁樣啦。咁咧去到 FISM 嗰陣時咧，其實我原本咧我聽講啦。我分咧係唔夠3甲嘅。係。咁咧嗰陣時咧，劉謙就喺個會度咧，就同啲評判爭論咗，因為嗰陣時劉謙係評判其中一個。咁就同啲人爭論咗好耐，喂呢個係應該有3甲嘅喎。咁。咁於傾咗成個鐘啦，都冇結論啦。咁最後劉謙就話：咁你哋所有人，你知唔知佢點做呢一出啊？知唔知佢點變啊？冇人識變。佢話：咁咪夠咯。咁就係啊，就變咗推咗我上嚟咁樣。咁跟住嗰陣時攞完獎之後，劉謙鬼啊，走運咯，啊運氣不錯啊。我發覺我人生咧就好多時，我冇特登想去追求啲咩，即係如果你識我，你都知我係一個冇目標嘅人，冇乜特別大嘅目標咧。我只會諗住我前面呢一步可能係我前面呢一步，我要咁樣行，我努力做好佢啦。行完之後再行下一步嚇，努力做好佢啦咁樣。係啊，你知好多人唔係噶嘛，可能諗5年要點10年我完全冇諗。係咁，所以例如嗰陣時我打比賽，我就諗住打咁咪努力做好佢咯。係啊，即係起碼做一個我中意嘅表演嚇咁樣，即係冇乜機心話點。咁啲嘢就自然發生。冇錯。咁嗰陣時咧就有一個機會咧係可以變魔術俾馬雲睇，就係個馬雲嘅一個 event。咁咧，但係嗰陣時咧，我就應承咗一間大學咧做一個 AP 喎，即係 annual performance。咁啊海報都出埋㗎啦，我唔記得咗邊間大學啦 ，whatever。咁我就覺得，咁個海報都出咗啦，咁冇理由就推咗大學嗰邊就去做 show 㗎嘛。咁我覺得咁樣唔啱，咁我就推咗馬雲嗰邊。竟然推馬雲啊！咁嗰陣時好多人都同我講：你咪傻咗啊你！唔去 AP，你做大學所你唔去馬雲數。咁我又結果我真係堅持咗，我就真係冇去。咁就咁啦。咁但係過1年之後咧，竟然有第2次機會。又唔去？唔係咁，今次就去啦。再唔去？即係明明我都就係咯，即係就會翻嚟咁樣。冇錯。例如我嗰陣時咪疫情又拍好多片啦，因為我純粹覺得好悶啊疫情，我想用第二啲方式嚟繼續變魔術俾人睇，或者俾人 feel 下我啲創意，仲諗緊啲咩，玩緊啲咩又激發下自己咁樣。咁咧有一日咧收到個 email 咁咧佢就係 Instagram。Instagram send email 俾我，Henry， 我睇到你啲片咧好睇，我想訪問你點。佢心諗。全部一定假㗎啦 ，Instagram 咁傻傻地，不過我都覆咗好啊，冇問題啊。跟住一路傾，唔對路，好似真。跟住結果真係有個，你知唔知 Instagram 有個 Instagram？ 咁佢就 po 咗我一條片，再加下面啲訪問咁樣，跟住就好多人。我仲記得條片係啊，玩即係 Instagram 揾你喎。係啊，喺 Instagram 即係開頭。純粹拍片諗住多啲嘢俾人哋睇下咁嘅啫，變咗咁，即係好多呢啲咁嘅事就係好有趣。feature 咗喺佢哋嗰個 Instagram 嗰個 Instagram 嗰度，
係。不過呢個冷知識都唔係一定啲人知。係啊，唔係個個知道。Instagram 有 Instagram。係啊，Instagram 有 Instagram 㗎。你就咁打 Instagram 有 account，佢個 IG name 就 Instagram。有藍剔嘅係啊。係最好笑，以為係嗰啲 spam email 啦，點知有啲真嘅喎。咁啊上咗。啱嘅。跟住仲好多魔術師留言，哎呀，你都可以訪問我。係。冇人理，冇。因為當年Instagram 都好着重個畫面好睇嘅，咁佢嗰陣時做咗好多 visual 嘅魔術效果拍佢出嚟啦，咁其實都係好吸引到 Instagram 注意。咁另一個 tips 就好似 hashtag 可以 tag Instagram 咧，咁佢哋都可以能間唔少會留意得到嘅，但係機會就比較渺茫嘅，但係都有咁嘅機會嘅。關於扭計式嘅魔術啦，係都算係即係都係你嘅 icon 啦，我覺得。而家好多魔術師都會用呢啲招數啊，係嘛？你點樣決定去 sell 呢件事出嚟？因為就唔係你獨有嘅咯，即係你係會唔會覺得其實好唔捨得嘅？有啲嘅，不過有好多係即係例如 Keep the Chocolate 咁樣啦，我好中意嘅其實。跟住我有日開 Instagram，個個都變緊。我直頭見到個阿媽變俾個 BB 睇，好似哇！連個佢執個阿媽都識得變㗎。我可以講下最開頭點解會走咗呢個路線啦。咁其實係喺我又係機緣巧合，呢個又係我冇乜機心，跟住就自然發生嘅嘢。贏咗 FISM 啦，咁當時就竭力就想訪問我咁訪問我嗰個人咧就叫做 Aaron。咁咧，我哋喺訪問嘅過程咧，佢嗰篇嘢可能你都揾得翻喺網上。咁但係嗰個過程咧，我就識咗大家啦，覺得好，佢又覺得我好有趣啦，覺得我魔術好好啦。咁慢慢佢就好想幫我搞一個大陸嘅巡演啊，唔係巡演 lecture tour 係 lecture tour。咁就喺嗰度開始慢慢熟啊，由香港站開始啊，跟住就大陸 tour 咁樣樣。喺個過程中咧，就激發咗我係諗咗如果扭計式可以有個 show 就好有趣咯嚇，好多事情可以發生。咁就開始由嗰度就開始整，就出咗第一個 product， 跟住又開始慢慢就好似有個無形嘅力慢慢推咗你去走呢條路咁樣樣。咁慢慢就到而家就真係一個好 formal 嘅一個運行緊嘅公司咁樣樣。咁就係，咁所以我而家除咗研發嗰邊啦，我哋團隊好多人要諗啲新嘢啦，又好多人 submit 啲新嘢啦，我哋要諗點樣整好佢啦，點啦，去拍嘢啦，點啦，呢邊一邊係即係 product 嘅工作啦，咁另外一邊就係表演嘅嘢咯。其實如果啲 Venom 你冇推出啦，幾乎係冇人做得到呢個效果，即係你嗰個方法啦。係嗰陣時咧，其實係我係夜晚瞓覺嗰陣時啫，跟住突然間唔係喎，好似 work 喎，我腦突然間 run 咗個 process 出嚟，跟住我畫咗個圖，用嗰個叫咩嗰個 iForce 嗰個 app 叫咩？Doodle 跟住話係都其實好難整嘅嗰嚿嘢，而家諗翻都幾黐線。係傑作嚟嘅呢個真係好勁，咁就整咗出嚟。咁但係你問我嗰日冇諗太多，係啊，嗰刻就唔係因為你做到呢個程度咁精細嘅 props 咧，其實你一定要出 product 有嗰個量，你先可以回到本㗎。係啊，所以其實你已經係諗住出 product 個方向。其實係咁樣諗，係。咁當然我自己又好，即係我出得嘅我都係我好想擁有啦，即係我自己會好想要先。即係例如再喺度 shell 咁樣，哇！我好興奮，因為嗰個年代係冇㗎嘛。即係嗰陣時啊，嗰個年代係 3D print 係未流行嘅，咁係好難先至可以 3D print 到啲嘢或者做到啲嘢，跟住起模又係好昂貴嘅事情，咁所以基本上就唔係一個平常做。咁你又諗，哇！如果有呢一樣嘢有個 gel， 咁係咪可以觀眾真係扭亂，真係入紙袋，真係還原，然後又去紙袋冇嘢，哇！好神奇喎！即係而家冇 feel 啦，但係嗰個年代係。哇！呢個係超越咗一啲嘢㗎嘛，咁我就覺得好想要，咁就整咗，咁就咁
我都有一啲嘢係為咗我 show 而整嘅，咁當然未來都會慢慢喺度排隊就會擠咗出嚟㗎啦。就人在江湖就冇乜得選擇。不過你會唔會即係開心人哋 perform 你嗰樣嘢，定係即係你都會覺得哎呀，總之留俾自己就好啊咁樣？會唔會都開心嘅，都開心嘅。咪因為我以前有一個夢想就係我覺得即係當我可能有一日死咗啦咁樣。咁但係你有啲咩可以留俾呢個世界嘅？就係可能係你嘅表演啊，咩你嘅啲創作啊。即係如果可能到好多年之後，都仲有人表演緊我嘅魔術嘅。咁呢個咪就係你貢獻咗或者你留咗俾呢個世界嘅一啲好重要嘅嘢咯，係嘛？我哋會記得呢個人，所以我都開心嘅，見到好多人變到魔術，我又會有另一個心態，哎呀，我覺得可以，一個都係做緊呢啲嘢，好悶啊！我都好努力咁尋求一啲新嘅嘢，去繼續刺激自己啊！咁但係我又覺得咧，其實我已經好幸福㗎，即係好多魔術，我諗你都知，可能我變緊嗰啲嘢，有啲係真係得我先變到，即係可能有動用我嘅 resources 或者去做咗啲事情係得我先變到。即係如果諗翻轉頭，其實我已經比好多人好幸福好多。係冇錯。即係我覺得魔術師最幸福就係你可以變到你自己嘅創作，然後人哋係中意嘅。然後第三係得你先變到，嗰樣係最珍貴嘅，因為冇會講呢個係你作嘅歌，你唱嘅，然後大家覺得好聽，冇啦係嘛，仲好流行咁樣，係，咁所以我而家係好珍惜呢啲魔術咯，係。其實全世界嚟講都好啦，你扭計式嘅魔術，如果唔係佢嘅 routine，其實都冇乜咩好 solid 好嘅 routine 係，應該望應該每個人都有啲交集，但係而佢嘅佔嘅比重係最多啦。我都諗唔到有啲咩可以濕到嗰個。而唔止啊，其實因為 quality 上面又好好啦，咁即雖然即係嘉賓，但係我都係實際咁講，有其他嘅一啲扭計式嘅 product 嘅 quality 係真係唔得嘅，咁而佢嘅所有 product 都係一個好 user friendly 得嚟係好得體、好靚嘅一樣嘢。即係玩上手，我知道佢一粒扭計式，有啲係一集哇！呢粒扭計式好明顯係淘寶貨啦，咁樣即係有咁樣嘅情況都見過。咁但係 Henry 嗰啲全部都唔係喎，呢粒一睇就知係好嘢喎，高質嘅喎咁樣。咁都係慶幸有 Aaron 咯。係啊，佢協助都最好嘅，係咪叫伯樂啊？伯樂啦，係啊，佢真係我伯樂。如果冇佢冇今日嘅我嘅，好好啊！呢個係真。Aaron，如果你睇到嘅話，都可以一齊拍手。應該唔會睇㗎啦，我哋都拍咗成幾個鐘啦。即係你已經達到咗好多你嘅目標，甚至你冇諗過嘅目標啊，係咪？咁你滿足未啊？即係個意思就係話，你會唔會想達到更高嘅層次咧？即係我亂講啊，例如 FISM，OK， 你攞咗個獎，你會唔會仲想再攞多個獎咧？即係或者你會唔會話我想做一個頭先你話巡演跳拖，但係巡演咧真係即係咁嘅意思啊！我想做個 one man show 㗎，係啊，但係好攰啊！你知我係嗰啲好慢嘅，係太多其他嘢做，你就會將你心目中想做嘅嘢就會越壓越細。我而家比較會開心嘅感覺就係我終於揾到一個 trick 係得我先變到，我就好開心。但係個開心通常 last 2日到啦，第3日就開始空虛。所以我即係你咁樣睇咧，我又真係我頭先講，我又真係擁有好多人哋冇嘅嘢，我係好。如果人哋有嗰啲嘢嘅，哇開心死！明嘅。但係咧，同時又好空虛，係一個好矛盾嘅心態。好得意嘅，咁我分享一啲我嘅觀察啦。咁因為同 Henry 都成日見啦，其中一樣佢最開心嘅 moment 咧，其中一樣啫，就係佢可以有辦法學到一啲佢好想學嘅手法又好啦，或者一啲魔術。咁佢睇嗰啲教學或者睇嗰啲，會留佢一齊睇。佢哇好有新嘢一齊睇啦！佢嗰個 moment 又表情好開心嘅，因為係啊。我每年都要挑戰自己學一個好難嘅嘢。今年咧我就係呢個，係好勁嗱！呢個係超難嘅係啦。每年都會挑戰自己，呢個係今年嘅。
10分難度分嚟講，啱啱佢嗰個動作嗰個手法咧係25分到啦，係超難嘅。即係但係呢個我分得好清楚嘅，呢個真係攞嚟玩嘅。係純粹玩嘅，即係我覺得我拍一條片咁樣完㗎啦。我作為一個魔術師，我都要有翻啲嗰種即係以前啱啱學魔術，我逼自己有嗰種感覺，我要學個新嘅西，哎呀好過癮咁樣樣。冇錯。因為你表演得太多嘛，或者你可能因為你表演太多，你實會 repeat 啦。你會唔會 lost 咗一啲？即係咁做同樣嘅誒。係啊，會唔會咧？要真係間唔中要 update 下啲嘢。我成日即係我 lecture 都成日講呢一樣嘢，就係即係當然一開頭我就會講你玩魔術，我哋好多時就除咗要諗個闊度，仲要諗個深度，係咪？咁呢個係對嗰啲即係嚟聽係對聽 lecture 嘅人講啦，啱嘅。咁因為你好多時你諗得唔夠深啊嘛，你啱啱開始玩可能啲嘢就話隨便啦咁你諗深啲下點樣可以更加 full， 點樣可以做得好啲咁樣，呢啲就係深度。咁即係李小龍都講過，係一招係啦，係啊，要練夠1萬次咁樣去，一定係好過1萬招，每招練5次咁樣。係啊，佢會驚一個哇識打一個拳，但係打得好勁嘅。就唔驚一個識打100種，但係你始終都係點樣吉一吉咁樣。係咁，但係咧喺個 workshop 度咧就講第二樣嘢，除咗個深度咧，你又要諗翻個闊度。因為你一路咁樣淨係得一招咧，你嘅變化就好低。係咁，你又要同埋你個人會好似你咁講會借嘅，即係你一路變同樣嘅魔術，你要有啲新嘢去刺激下你，所以我覺得你係好好嘅，即係你成日會。即永遠你第一個買嗰啲嘢，係啊，我每次見我下次會玩緊㗎啦，係啊，咁你會不斷有刺激你自己去試多啲嘢啊，係啊，咁但係你越玩得耐就越難，係即係我同 Marvin 咁樣，如果要加一樣新嘢喺我哋個 show，好難㗎，估咁易揾咩？係咪先？係啊，咁但係你而家好好就係你個靈活性好高，你都唔介意。whatever 我衝啊，係啊，試咗先啦，你死唔死啊？係啊，呢個就係你嘅好處，咁啊都值得學習。咁但係有好多 trick 我玩咗好多年，跟住我真係玩到有啲滑啞嘅。係啊，即係譬如 Parla 嗰啲啊，即係 stage 嗰啲啊。咁我又會放低一排。咁咧，但係咧隔咗一排咧1-2年，我攞翻出嚟玩，又好得意，又有翻啲係有啲新味道啊，有啲唔同嘅 feel 啊。而家我好中意魔術師叫 Runa Kind 啦，咁佢有一個ring and rope 嘅 routine 嘅 presentation 就係講佢玩咗呢個魔術師幾千次啊，魔術咪就係咁變咯，咁佢其實幾好笑嘅喎，即係佢用 comedy 嘅角度就 extreme 咗呢一個滑啞嘅情況出嚟，好神奇，好神奇喎！但係都係勁咯，佢將真實嘅狀況用藝術嘅角度，用佢嘅表演話翻俾你聽，所以就係咁。我都好欣賞，好欣賞。我哋今集嘅時間啦，就去到呢度啦。咁好多謝 Henry 分享佢哋啲 FISM 嘅經歷啦，同埋俾咗唔同嘅 advice 我哋啦。咁我哋下集再同大家傾下偈。好，拜拜。究竟學魔術或者變魔術溝唔溝到女嘅咧？到底溝唔溝到嘅咧？我要問你喎，實有話，哇！你變魔術一定溝唔到女。嚇！我唔溝女嘅喎，我俾女溝。溝唔到女啊，放棄啦！而家見到扭佢識個口度，係，只需要咧咁樣，就可以將佢咧壓扁咗。同心意。